嗱，咁啊，最近有啲同學問咧，嗰個股票期權 SP 平台入邊點樣去 setting 咧，同埋點樣去落 order 咧？嗱，咁通常如果你申請咗一個 SP 平台翻嚟咧，佢入邊擺嗰啲擺設咧係唔符合，係你未必中意嘅排列嘅，咁你係全部呢度有個交叉咧，咁你可以全部刪除佢嚇，呢度全部刪除佢，所有全部刪除佢，唔係，即係你自己重新去 set 佢嚇。你自己重新去做嘅，咁你喺上面呢個好容易啫。嗱，上面呢度咧有一行字嘅，你咪邊一行對你有中意嘅，你咪保留佢咧。嗱，例如第一個咧係市場嘅資訊，咁你開咗佢啦。嗱，當然啦，你需要去睇價格嘅深度啊嘛，價格嘅資訊啊嘛，咁或者期權大師啊嘛，咁啊如果你唔清楚嘅，你咪逐行逐行咁開咯。譬如價格資訊嘅，你睇下咩嚟嘅？哦，原來呢啲睇好多嘅股期權嘅唔啱你嘅，咁啊唔愛啦，唔需要啦。咁啊價格深度咧，嗱咁樣，嗱呢個係我哋睇跳格嘅，睇每一格又跳咩價位嘅，咁亦都唔需要啦。我哋唔需要咁複雜嘅。好啦，咁啊要呢個期權大師咁樣吓，呢個出嚟啦，咁啊呢個當然要啦，呢個要嚟睇股票噶嘛。期權大師呢個吓，咁你要將佢唔使嘥咁多位啊，咁啊擺佢少少夠噶啦。嗱，譬如呢度咧香港交易所，咁呢度去揀啦。咁啊嗱，呢個揀股票噶吓，譬如第一隻就長實啦，譬如我哋要揀，例如388咁呢度去揀噶啦。呢度388咁啊揀388咯，撳一下得噶啦，咁啊出港交所。好啦，咁呢度咧。幾多月份噶？例如係12月份啦，咁啊，而家係12月份啦，咁啊12月份咯，呢啲係周期期嘅，咁啊12月份啦，撳一撳佢，嗱咁啊重災咁啊，咁佢就有呢個港交所個期權咯，咁樣嘅，佢擺佢出嚟，咁啊擺一個角落頭啦，擺你要嘅位置咯，咁樣。好啦，另一個咧就係譬如你要第二樣信息嘅嗱，隔離交易指示交易指示呢個喎，咁啊交易指示你要點擊係要咩咁你要例如你咪輸入交易指示嘅嗱，第一個通常大家咁樣出嚟呢個咪交易指示咯，即係呢個你係愛嚟落盤嘅咁嗱你見過嗱咁啊篤一下，譬如呢啲咁樣篤一下咧。嗱，佢顯示過嚟，咁點解篤一下就得咧？嗱，咁你先頭咧，你要一陣講到喜好設定啦，喜好設定呢度啊，喜好設定呢個咧，你一般設定係篤出嚟嗱呢度啦，因為我剔咗，佢俾你嘅時候咧可能會雙擊嘅，雙擊你每次撳你要 double click 兩下嘅，咁我哋要選佢咧。選佢單擊就得噶啦，選佢單擊。咁嗰啲文字咧，我哋全部唔愛嘅。嗱，呢啲文字全部唔剔，淨係有聲音嘅啫。咁你如果剔文字咧就麻煩啦。佢每次咧會出啲文字出嚟問你，做唔做噶？做唔做噶？咁因為你呢度啲文字咧冇錯去取消佢。嗱，呢度啲文字咧你唔剔咧，咁就好似我頭先一樣啦。所有做嘅嘢咧，佢就唔會出現嘅咁樣。好啦，咁啊呢個可以攞資料喎。嗱，呢個係落盤嘅喎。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你去客戶啦，客戶啦，客戶啦，呢客戶嘅戶口客戶嘅戶口。咁客戶嘅戶口嗱，咁唔使賺咁多錢喎。你又做 short put 嘅，你夠按金就得噶啦。通常我就保持一兩張咁啊算數啦費事有時費事做多咗噶做多咗。嗱，咁啊呢個咧。呢個有3嚿嘢啦，咁通常咧，如果要做股票期權咧，3嚿嘢就夠噶啦咁你譬如你睇港交所，我哋要收佢10蚊。最近為例啦，最近我話即係大建議咧，如果你做港交所咧，就索360蚊嘅都得嘅，或者370蚊都得嘅。咁我可以試下做下俾大家睇下。咁我哋要做月份咧，佢而家最多咧可以做到明年2026年嘅6月嘅12月可以做到12月都得噶。咁9月都得噶。譬如我哋假設6月啦6月，咁呢個就係呢度係6月啦。咁我哋6月咧重災撳佢出嚟。咁啊360蚊，你梗係有10蚊，我而家去做10蚊就係10個零幾喎譬如咁，我哋要篤一篤佢咁過嚟。譬如我覺得10個零幾唔夠太少啦，咁我舉價位啦。譬如10個08咁樣10個08，咁10個08實際就做唔到嘅，因為而家最低咧做10蚊，最高係做最低有人掛10蚊，最高係有人掛呢個10個3毫半嘅。咁我哋可以掛高啲都得嘅，就10個08啦。咁
呢個係即日咧，即係話今日做完之後咧，如果唔成盤咧就唔愛噶啦。咁但係我哋有陣時你要掛盤掛耐啲，掛高啲價錢咧，咁我哋咧就呢度揀啦，揀一個叫做到期日啦，到期啦，咁就唔使日日掛盤啦。到期係咩意思咧？呢一隻嘢係明年6月到期噶嘛，咁啊掛到明年6月為止咯。就除非你走人嚟更改，嗱咁掛俾大家睇咯。咁呢度記得數量數量係一個，咁啊掛咗喺度啦，咁咧。嗱，咁就掛咗啦，工作中啦，掛咗喺呢度，掛咗喺呢個工作中掛咗喺呢度。咁如果你能夠成咗盤咧，佢就跌落下低個啦。咁幾時會成盤啊？會成盤嘅時候咧，只要市場個價錢低過咯。例如咧，而家10蚊對10個03咁譬如我掛10個02，譬如我掛10個02咯，佢。呢度可以改嘅 double click 咁呢度改個10個02，即係呢度10個02，咁啊10個02啦，咁啊更改沽出咯，撳呢個位更改沽出。咁啊10個02都冇人做，人哋10個01先肯買，咪等佢一陣咯。你見我做到咁流暢咧，就係呢個喜好設定。一般設定呢個咧，我喺呢度係撳咗單擊彈咗金擊。如果你有雙擊咧，佢就唔係噶啦。譬如我有字頭先話有字如果有字咧，剔咗我又剔到有字睇下做出嚟咩結果。double click 咁我又譬如改佢10個03咁樣撳一撳佢。咁佢就出嚟，佢就有啲字出嚟，係咪要做乜咁係冇多餘咧？咁然後又更改又話俾你聽做咗咯，咁有啲字出嚟好麻鬼煩咁所以我哋唔要呢字，咁所以唔要呢字咧，就喺呢度喜好設定呢度撳一撳佢，一般設定呢度，我哋將呢啲文字唔愛取消佢。啲文字唔愛呢啲就唔同呢個提你時間或者呢個錯誤嘅錯誤係冇得唔愛嘅，佢一定有嘅。咁啊有咗呢個做咗呢啲之後咧，咁佢改就冇事啦。譬如佢10個01，我10個02得唔得10個02唔得咁我咪又改咯。又改啦，10個1號半咁樣又改啦，得唔得？都唔得咁唔得又改咯。你可以掛又去掛到期都得嘅。咁10個05先咧，睇得唔得啦咁成咗啦。咁即係話咧，呢張咧你就 short 咗呢個明年6月360蚊到期嘅 put 咁收到人哋1000蚊005蚊咁去到明年嘅話咧，咁就可以到時咧如果個市低過360蚊啦，港交所咁即係隨時嗌你接貨，所以你要預咗有36000蚊咧，預備嚟接貨先得嘅。如果你冇咧，就麻煩啦，到時就冇啲接貨咧，就追你錢噶啦基本上就係去 short put 咧，就係咁樣做法噶咋，係好簡單嘅事好簡單。咁呢度少少提啲初哥俾啲初學者，最近有啲同學咧係問點樣處理點樣做嘅，即係好新啲同學唔得，咁我拍段短片擺喺個小知識嗰度俾大家學啦，咁樣拜拜。